呢個係燒菠蘿，嗰啲燒牛喂，仲平過琴晚咁滯喎，真係該要啦。中間有少少應該調味料吧，葱係喺呢邊嘅 ，OK 喎。啲麵係比我想象中細，嗱我唔中意嗰啲拉麵咧，個湯底咧好似係糊咁嘅嚇。咁佢首先我先頭揀嘅時候咧，就已經冇揀好濃厚嘅醬汁咯，我係好唔中意嗰種嘅。薯仔每日新鮮手切，哇！可惜我啱食飽嘅。至於對面咧，時代廣場，係嘛？銅鑼灣地標啦嚇，仲有連卡佛添，好明顯我唔係會員啦。照燒珍寶春雞59蚊，即係細隻嘅雞咧，又或者金栗，即係嗰啲栗子嘅3檔。嚟到呢邊啊，銅鑼灣啦。消防局啊，應該係叫做。佢地圖指示應該喺前邊望左轉咁啊，到得到噶啦。我咧係要去食拉麵嘅，咁啊同樣啊同先頭一樣，如果係好多人嘅咧，我就唔食嘅。連咧搭叮叮車啊，我都冇嚟到呢邊咁遠㗎。咁啊呢度都係可以坐叮叮車啊，有路軌嘅，係咪？咁應該係有咯，嗬。呢度咧就係銅鑼灣啦，因為以前咧細個睇電影啊睇得多嘅就係嗰啲公仔人啦嚇，就喺度出沒㗎啦。咁其實同我想象中係完全唔同㗎嚇，同埋對面有呢個，呢個都仲有喎喺呢邊，喺廣州都所剩無幾啦。我所知啊嚇，喺整個亞洲啊，或者叫東亞啦嚇，除咗日本以外咧，最多甚至乎最好嘅日式料理餐廳咧，都喺銅鑼灣㗎，有好多嘅。譬如先生隨便個袋咧，都係呢個牌子。咁咧，我都已經喺度引誘緊個女啊！我話你梗係要嚟呢個當期呢度行下買下日式料理啊，唔買睇下都好啊。佢話：心動了，好多日式料理嘅喎，係嘛？麻辣火鍋啊，呢個台灣，或者北海道牛乳雪糕啦，牛奶冰室喎。喺廣州都會有嘅壽司店啦。呢個係食牛扒嘅，試下應該喺前邊轉右嘅，喺街邊嗰啲路牌咧，大家睇唔睇到？係又有日式料理啦。呢個係燒菠蘿，嗰啲燒牛喂，仲平過琴晚咁滯喎。真係該會啦，或者前邊呢度又有啦嚇，要帶埋個女嚟先得啦。佢識睇啲日文字，我唔識睇嘅，我未開工。我估居酒屋啩，呢度仲係麻雀館添喎，係咁樣樣。根據地圖顯示咧，我梗係唔識嘅。原來呢度咧就係陸克道，嗱對面係有寫嘅。不過我印象中陸克道應該係會好闊嘅喎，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咯。咁我哋喺呢度往右轉，我想食呢個日式拉麵啊，係一蘭拉麵。其實真係唔好意思，我唔記得廣州係有冇分店嘅嚇，好似又好似冇，珠江新城有冇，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我喺呢度啦，咁樣入去嘅喎，即係對住咧一格格嘅，無需輪候，咁應該無需輪候啦。中意嚟咗餐廳，咁咪點餐嘅。哇！大滿足呢啲麵太誇張啦！仲有加麵啦、加飯啦，食品開始就係拉麵，天然豬骨拉麵，加叉燒、加蛋、加醋。嗱我估嘅咋。首先咧，我係唔會叫套餐嘅，呢啲。食完飽晒，返得深圳灣啦。咁我係會叫食品呢度嘅豬骨拉麵。咁然之後咧，呢度就可以揀啦。我係唔中意咁鹹嘅，清淡嘅，
蒜泥我係 O K 嘅，葱有叉燒有。呢個咧就辣醬就不必啦。咁同埋我係中意普通啦嚇，咁嘅，哇都唔平喎，成100蚊喎。咁然之後，呢個麵應該係唔會跟蛋嘅，因為會有一個，不過半熟蛋都係算啦，不必了。仲有手信添喎。因為會要飲品啊，但係首先第一個成型飲品我係唔會叫嘅，啤酒，然之後茶咯，係咯，冇理由39蚊要可樂咁好笑嘅，烏龍茶啦，凍嘅，冇人嚟影俾大家睇下啦。對面咧就係咁一格一格咁樣坐住食咯，係啊，咁同埋咧都多人講普通話嘅。包括喺我身後邊呢幾位啦，嗰個就唔會話經影響到人哋，又或者人哋影響到我啦。同埋我好想知道究竟廣州有冇分店咯。另外，佢哋呢度咧係可以用微信支付，不過咧我就揀咗八達通，因為入得錢太多啦，之前就有幾嚿水冇理由唔用㗎，幾好。我查過啦，應該係冇嘅。我搜廣州一蘭拉麵是什麼都沒有的，我就好笑咯，咁辛苦嚟到呢度食雲吞麵咩，真係咁啖水啫。咁仲有呢個已經嚟咗啦，呢個唔係便利店買得到嗰種嚟嘅，呢啲，呢啲咧飲唔晒可以拎住行啊嘛，係咪？到咗，中間有少少應該調味料吧，葱係喺呢邊嘅 ，OK 喎。啲麵係比我想象中細，我唔中意嗰啲拉麵咧，個湯底咧好似係糊咁嘅嚇。咁佢首先我先頭揀嘅時候咧，就已經冇揀好濃厚嘅醬汁啦，我係好唔中意嗰種嘅，因為呢個係冇嘅，但係比我想象中仲要濃咯。第二就係個叉燒啦，係咁嘅，唔知道咩味道啊叉燒。其實咧，我第一次食日式拉麵咧，反而係喺香港喺 City Super。咁當時係有表姐帶我去嘅，嗰陣讀緊中學，梗係咩都唔識噶啦，但係好好，當時覺得喺我心目中，我認為嗰種就係叉燒，日式拉麵嘅叉燒嚟嘅。但係呢度咧，睇啲日本嘅紀錄片咧，佢講啲拉麵咧，佢叉燒佢應該係攞啲好肥嘅咁樣捲住，然之後做成啊嘛，呢個係完全唔肥嘅，咁可能係為咗客人嘅健康啦。我唔識㗎，試下先啦。都仲係比我想象中要濃啲湯底不過都應該係咁嘅。個麵就唔錯啦，不過咧個麵係好滿意嘅，不過咧其實咁樣嘅麵底唔難揾到嘅。個叉燒係咁嘅，真係第一次同我喺 City Super 食到嗰個係完全唔同嘅，係一啲都唔肥嘅。另外咧，可能真係佢哋會知道係會有好多內地人嚟到香港，就專程嚟呢個拉麵店㗎嚇。咁所以咧，其實職員姐姐普通話都同我都比我仲要好嘅，我覺得。嗱，講下喺廣州食到㗎啦嚇。其實咧，廣州食到嘅日式拉麵咧都唔差嘅，因為咧廣州話晒係一個省城區，其實係會有好多日本人喺廣州居住㗎。包括琴晚我哋見到，即係上一集咧，我話想去嗰個居酒屋啦，天河北係有好多日本人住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有個餐廳叫博多一幸社，係我食過喺廣州，係唯獨就係唔夠我表姐第一次帶我去City Super 嗰度咁好嘅啫。但係裏邊嘅氛圍咧係真係好有日本氛圍，我唔係講呢度冇
佢裏邊報紙係日文啦，我牆上嘅嗰部係日文啦，甚至乎連法人都係日本人，因為嗰度會有寫字嘅。咁咧，其實好多外資公司咧係唔會咁做，日本人係好死板嘅。咁我覺得都係搏到有時候，而且咧佢仲會有好多小食啦，有餃子啦，我好中意食餃子嘅。日式啲煎餃啊，跟住攞啲蒜頭咁樣整少少落去。其實呢度都可以有㗎，都可以有加蒜泥嘅，咁但係我冇加到嘅啫。又或者你直頭加個白飯又得啦。不過我咧就見唔到個餃子咯。至於呢個咧，我覺得麵底咧係要好過我喺廣州博多一下先食到。嗰度嘅麵底好似奇怪啲，但係叉燒咧，同我想象中仲有啲距離。食飽飽，大家睇水嗰一邊咯。如果係為咗佢而嚟香港就唔值得咯。係啊，唔值得嘅。咁但係你話難食也未至於。基本上就係咁啦。係一種好唔同嘅體驗咯。因為佢嗰個一格一格咧，嗰種感覺咧係我記得喺廣州係冇嘅，係冇嘅。你話啊，我未嚟過銅鑼灣啊，要嚟行下睇下，甚至乎咧，以後個女嚟到同我一齊，行下銅鑼灣，睇下啲日式料理嘅餐廳啊，其實都 OK 嘅。正如之前所講女兒咧係要俾佢見識多啲嘅唔係到時咩都唔識嘅咧就好容易上當受騙。咁所以咧帶佢嚟下咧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咁接落嚟我係會去時代廣場嗰邊行下嘅，應該喺前邊轉右吧。先頭坐車路上見到哇，真係好多好多銀行，咩銀行都有啦。咁呢個最多啦嚟到呢個叫燈榮街嘅地方，據說呢度咧又係有好多小店嘅，不過即係對面呢個唔係啊，呢個應該係一個好出名嘅兩餸飯啦，好似仲係廣告添啊！哇，幾踴躍！新開張無耐嘅喎，係啊，就算我淨係知道兩餸飯咧，我都聽過佢嘅大名嘅，即係正如咧。你飲汽水咧，你係會諗到可樂啊咁。通常好多人都會用可樂代替我哋飲汽水啦咁啊嘛。喂，呢個牌子咧，呢個權花都唔怕講埋個名啊！就係喺我心目中咧，就係代表兩餸飯嘅。時薪65至70，收銀員。餐方面係豉汁精膳68，兩餸飯43。呢條巷仔真係巷仔啊！短咧有好多啲嘢食㗎。呢個冇做啦，已經。前邊啦，旺都係呢度喎，最旺就係呢度啦。呢度又有越南牛肉粉啦。呢度係食。呢個我唔記得係咩嚟，金西辣鍋過橋米線，或者呢一個啦，製麵所啦，係啊，應該係日式拉麵啦又或者呢啲係應該係泰國菜嚟嘅，炒粉88蚊，炒菜88蚊，芒果糯米飯48蚊，都唔平啊！之前所講咧，呢度好多呢啲日式料理店啊嚇，對面有一間啦，啱先都講過啦。前啲咧又有一間再前邊咧，嗰個韓式料理嚟嘅。呢度係雲南米線淡仔，勁啊！呢間我記得都好似幾出名嘅。呢個係食定食嘅，應該係叫做哇好日式風格啊！真係。呢度有一個，呢個會唔會係居酒屋咧？呢陣時係
燒鳥店咧，但係中午就燒鳥咁樣咧開始。咁嘅咧，仲有呢個應該韓式料理啦，豬肉好鬼多啊！有麵加呢個唔係一個港式味道嚟嘅，就係咁樣一條街幾步嘅已經有咁多日式料理，上邊仲有呢個係和牛放題啊！哇食到飽啊真係！我呢個會唔會係賣虛擬貨幣嗰啲咧？應該係啦，仲有侵嘅樣添。係啦，冇錯啊！據說今日跌咗好多㗎，不過我冇參與呢行活動，咁就買得到啊！一路上咧，除咗日式料理，仲有好多嘅，譬如話呢啲鳳城水餃啊、雲吞咁啊，到中午時段就梗係多人㗎啦個問題咧，行咗咁耐都未見到有投注站咯，係啊，或者我再行下睇下先至再投注站啦。終於嚟到呢個即係大名鼎鼎嘅時代廣場啊，就係對面啦。咧廣州都係有時代廣場嘅，不過冇咁出名啦，又喺天河北嘅嗰邊咧，周圍就以前有啲爛尾樓同埋寫字樓咯。呢度賣首飾㗎啦，又有食漢堡包㗎啦，諗都諗唔到咧，連呢個都有。唉，你真係估唔到啊！喺呢度係咩價錢咧？燒雞套餐88。我都食過，腸胃唔好嗰排咧，食下佢幾好。仲有電影院嘅，據說攞金馬影后嗰出戲，呢度應該係冇，但好似呢幾日已經有上畫嘅喎。係有美國隊長啦，好多人話唔好睇，只不過咧好多人咧睇咗咁多集，唔睇都要睇。上邊仲有呢個喎，專程嚟呢度食漢堡包，佢應該係呢度上去嘅。薯仔每日新鮮手切，哇！可惜我啱食飽咗。至於對面咧，時代廣場，銅鑼灣地標啦嚇，仲有連卡佛添。睇過啦，我會繼續往前邊，呢個應該讀 #B 應該冇錯啦嚇，又係咧喺小紅書啊到爆嘅一個餐廳嚟嘅，一個賣餅嘅鋪頭嚟嘅。時候咧我就開始要購物同埋構思點樣翻去啦。嚟到最後階段，梗係買啲手信翻去俾個女㗎啦。當期我應該都係會去嘅嚇。我以前喺港產片咧又睇到呢個利舞台，當時唔識啊。我成日覺得利舞台係咪睇人跳舞嘅咧咁？應該就唔係嘅應該唔係啊嚇。裏邊有冇人跳舞就唔知啦。除咗先頭食麵嗰度以外啊，即係嚟到呢邊咧係感覺係少啲遊客㗎啦嚇。即係聽到普通話是不多的，喺前邊轉左咁啊買幾件餅翻去。仲有呢個咧，上次咧我哋喺 K11啊，同個女飲過嗰杯抹茶唔知乜嘢嘢啦嚇，48蚊嗰杯咧呢度仲有雪糕賣。其實我覺得雪糕會好啲。係啦，冇錯啦，嗰啲大啲賣38蚊嘅喎，幾好飲嘅咧。我記得呢間 Uniqlo 咧，當時內地都仲未有啊。據說係有好多人咧專程嚟呢度買，我唔記得係咪呢間好似係嘅。依家梗唔使啊，通街都係。呢度咧真係寫字樓多啊！嚟到中午呢個時段咧，好多人收工出嚟食中午飯好多啊！好彩我先頭醒目啫。咧據說喺銅鑼灣呢度咧係有好多潮流商品賣㗎。我梗係唔識咧，類似咩咧？我哋翻到去東山口龜崗嗰啲咧，嗰啲衫唔似衫褲唔似褲嗰啲咯。我要買嘢嘅鋪頭就喺對買咗呢個咧，希望個女會中意啦。咁我而家唔帶嚟睇啦，即係多嘅種類係。然之後咧，每件咧都係得一啖嗰種咧，150蚊港紙，同埋咧都幾生人勿近嗰種感覺。係啊，
同先頭喺元朗嗰啲感覺係爭好遠。冇理咁多啦，咁我哋繼續行啦嚇。前邊往左轉，我會去當期嗰度買啲嘢嘅。一揸車都幾急嘅嚇，已經數次我見到突然間得停嚟避讓咯。呢度啊，雖然冇話去到中環啊嗰啲咁咧，全部都係半山，即係我所講嘅半山係嗰種要爬山嗰種啊嚇。但係咧都唔係話好平嗰啲地，即係要行得都幾辛苦。我咧喺內地社交媒體啊都話呢個Chanel 呢度影相咧，呢個景咧係好靚嘅，攝影機影唔到啊。如果用電話咧，廣角鏡頭咧經過呢度，因為太多人啦，冇辦法攝影。即係西門子對面咧，我發現一個印尼嘅餐廳喎。咁咧當時啊，同太太咧之前喺吉隆坡啊食過好多餐咧，好滿意嘅。其實都係印尼風味㗎。譬如話喺巴東牛肉啊嗰啲咧，幾乎係冇炸型嗰種㗎。咁喺前面嗰度係有一間，但個名我睇唔到，因為實在太多人，我都唔係幾好意思攞出嚟。另外仲有右邊呢個麵包店啊，據說咧係姜生好中意食嘅嚇。咁其實我都幾中意姜生嘅，就算肥咗都幾可愛啊。但係真係冇時間入去買啦嚇，而且我都買咗咁多。唔知有冇搞錯咧，我就唔知啦。希望冇搞錯。仲有鼎泰豐啦、小籠包，咁廣州都有嘅，喺珠江新城啦又係。咧喺香港啊，尤其係呢度附近咧，係真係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地方嘅美食，而且佢係做得唔差㗎。譬如日式料理啊，包括先頭嗰種咁啊，又或者先頭嘅印尼飯啊，或者咧嗰個小蜜蜂咧，我哋喺菲律賓先見得到嗰個咧，都係去過好多地方啊。我哋見到嘅餐廳連鎖式嘅、國際化嘅，咁如果有咧，香港都會揾到㗎。點解我哋仲要嚟香港？就係呢個原因。港又見到啦，係咪？咁上次食過都 OK 嘅。咁另外咧，我哋上次之前喺菲律賓咧，仲有另外一間，但係嗰間就真係揾唔到啦。呢個其實幾好食。而喺社交媒體上邊咧，即係對香港咧都係會有好多真係幾負面嘅睇法嘅。一來咧，我哋廣州人、廣東人又冇咁敏感啦喺呢方面，因為其實大家溝通到嘅。即係知道係諗乜嘢嘅，就唔係話佢歧視我喎，冇呢種嘅事。咁嚟到有錢咪使多啲啦嚇，有啲嘢咧係真係廣州或者內地都冇嘅。咁同埋係有唔同噶啦，譬如好似啲叮叮車咁係冇㗎，係咪？係冇㗎。當然啦，消費就肯定係會比內地要貴，亦都係好正常㗎啦。不過其實咧，而家內地好多大城市咧，啲消費都越嚟越貴。譬如上海咁樣咧，係好恐怖嘅啲物價。或者咧，我琴晚見到嗰啲咧，深圳見到嗰啲咧，係嘛？講到品質方面咧，其實香港唔會令你失望咯，係對得起佢嘅價錢嘅。哇！這係名錶。金色香港咧都係要比內地要好㗎。我嚟到呢度啦，咧上邊有隻藍色嘅雀仔嗰度咧，咁我係應該係繼續往前行，向右轉嘅。咁我應該係要喺呢度過馬路先嘅，冇錯啦，就係前邊嗰度啦。咁呢度如果佢係有冰塊提供嘅咧，咁我可能會買啲食物嘅。咁如果係冇嘅咧，就嗰啲即係唔使雪藏嗰啲啊，就買嗰啲咯。係嗰度有個箭頭指住，應該冇錯咧。隨便行下右，見到有日料店，呢個係食魚生飯嘅當飯嘅173咁樣咯，貴唔貴咧 ？OK 啊，而且下邊嘅刺身咯。品質係好高嘅，咁當然價錢都唔係以平價嚟取勝啦。9件壽司係壽司啊，唔係刺身，223，即係圍到人民幣200蚊。咁嘅嗱，首先咧，我相信裏邊我就唔
會錄影㗎啦嚇。有呢種抽咗真空嘅照燒魷魚一隻34蚊，但係會員價嚇，好明顯我唔係會員啦。照燒珍寶春雞59蚊，即係細隻嘅雞啦，又或者金栗，即係嗰啲栗子啊，3袋。仲有士多啤梨啦，包裝好嘅，咁佢係有呢啲賣嘅咯。急凍食品、包裝食品 OK 喎，買咗好多，滿載而歸。我咧呢啲男士、中年男士咧喺裏邊都唔想走。我女嚟到咧，如果佢係，我相信佢每一次都會上嚟。自助付款機咧就麻煩啲啊，但係都問題不大嘅。咁有現金噶嘛，係咪？咁啊當然我唔使俾現金嘅中銀卡竟然俾唔到錢銀，好搞笑。Apple Pay 唔得，Google Pay 又唔得，咦好奇怪嘅，不過都唔重要啊嚇。咁最尾係WeChat Pay HK 搞掂咗嘅嚇。咁呢啲都唔重要啦。接落嚟我就往深圳灣方向過去，睇下2個鐘頭。嗰個職員哥哥咧好客氣，唔錯。落嚟就要去深圳灣，根據資料顯示咧，最快嘅方法咧係咁樣嘅，好似耐咗啲喎，2小時23分，錢都不是太大問題。咁我仲有坐翻962X，再轉 B3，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係咪差唔多係已經過1點？咁如果2個幾鐘頭嘅話，3點半其實都唔係 OK 嘅。咁我今朝咧喺深圳灣口岸當時見到咧，佢都係咁樣推薦962X 再轉 B3X 得咁樣嘅。我咧就查到中旅巴士咧，55蚊人民幣喺灣仔可以去得到深圳灣口岸嘅，咁啊唔使轉嚟轉去咁，但係當然貴啲啦嚇。點解我呢度去到灣仔啲港鐵站咧，頂10分鐘都唔使，其實又唔係爭好遠嘅。呢個37.9蚊，而家呢個講緊人民幣嚟嘅嚇。轉嚟轉去，轉到醒晒咁喎。所以咧，我就打算去坐港鐵啦。咁應該係呢個方向過去嘅。地圖指示係咁嘅。灣仔港鐵站 B1 出口修頓球場咧，係有中旅巴士去到深圳灣口岸嘅。咁啊嚟睇下1335有車，仲有10零分鐘，應該係正前方嘅。呢度原來就係大名鼎鼎嘅修頓球場啦嚇。呢度有冇人踢波咧？係有嘅咩？咁當然有人打籃球啦。幾有型。話少講，而家就去睇下有冇飛，又或者冇位咧，去睇咗買到飛啦噃。深圳灣口岸，咁啊港幣60元，人民幣55都 OK 咁啊，我係俾港幣嘅嚇。然之後咧就喺呢度等車咯。咁我相信好多觀眾應該都比我要熟悉㗎啦呢度。咁啊睇下又會快幾多啦。先頭咧我哋喺銅鑼灣嗰度睇過咧，咁如果翻到去應該大概係3點半。咁大隻字寫住應該都冇錯啦，1335有車。Hello，我哋又上翻部車，咁咧同大家匯報下先。咁而家呢個時間咧14:53，講下先喺架車度。我講好嗰啲咧，一上咗車，因為中午就係行得攰啊，有啲眼瞓，小休咗一陣，一醒
已經上邊睇見嗰塊牌寫住往天水圍，幾舒服嘅。咁啊壞處梗係貴啲啦，如果坐巴士咁樣先嚟20幾30蚊啊。咁但係壞處就係、我又要上上落落又要拎住啲嘢，尤其我算購物少噶啦，尤其如果購物再多啲嘅話，咁咧哇就好睇啦。60蚊港幣嚇，OK 啊。咁如果係要坐港鐵，應該再辛苦啲嘅，我覺得。但係時間上係可以。咁啊，總共用時係幾多咧？總共用時我哋喺1335嗰度開始上車，中間停過一次，跟住1個鐘頭都唔夠，就已經嚟到深圳灣啦。咁啊，剩低嗰10零分鐘就過關啦嚇，過關都好暢順啦，同早上冇乜太大嘅分別嚇，幾好呢個方案。咁啊，下次就可以同個女，尤其咧個女其實喺廣州南站附近上返學㗎。咁啊，我嗰日已經喺度引誘佢，我話嗱，你星期5放學，咁咧就自己坐高鐵嗱，其實係可以啊，坐到紅山站。咁啊，紅山站再過嚟呢度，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啊！又或者我哋住嗰個酒店嗰度啦，嗰度係呢度，跟住就過關。無論幾點鐘都好，今朝好似早啲，但係同佢話可能會晏啲啊嘛。呢個方案係唔錯，無論係去程也好，回程也好。咁至於翻去嘅要自己揸車就梗係仲需要更長嘅時間啦，冇咁舒服話坐喺架巴士度啊，司機開㗎咯嚇，都幾好，總體上嗱好啦，咁啊我唔再多講啦，因為咧而家3點鐘塞住翻到屋企咧都又要2個鐘頭㗎，咁翻到去開箱再同大家慢慢講啦，等個女放學嗰陣係啊，要2個鐘開箱時間勁啊！首先咧，呢個咧你開，梗係要等個女嚟開啦。哇！呢個係我揀嘅，咁啊，我手洗過㗎啦嚇。咁啊呢啲一啖嘅啫，呢啲一啖嘅啫，係咪？椰撻好，再嚟到呢個你開。呢個咁重嘅？呢個咧就係撻啦。呢個就係佢哋嘅招牌啊！咁咧呢個係叫做，等我睇下睇唔睇得翻啊？開心果千層撻呢個，你估下幾錢？32蚊港幣。即係幾錢？係30蚊人民幣。咁啊，下邊仲有拿破崙焦糖千層撻，下邊嗰個啊，睇唔睇到？嗰個平啲啊，18蚊。咁啊呢度咧總共買咗150蚊港幣。好，千祈唔好俾阿媽知啊！喂咧就到呢部分，呢部分更為精彩，你嚟開。大部分都係你喜歡食嘅。呢個係呢個我都唔知啊，你識嘅啲字。我邊識嘅？我女嚟嘅。跟住抹茶，京都抹茶。仲有呢個係呢啲大福餅啊！抹茶呢個唔係抹茶，呢個嗰啲米餅、米通嗰啲啦，好似。仲有呢個係。點解全部都係日文嘅？係啊，成個商場全部都係賣呢啲，4層樓，你可以行4日。我同你講。係咪日本人去到要我翻去？喺嗰度亦都係見到有好多日本人、韓國人一路喺度講緊日文同埋韓文，仲有呢個舉藥。係咩都見過。喺邊度啊？好多嗰種咩賣零食店嘅。哦，呢度寫住溫州2個字喎，同埋咧我睇過啊，佢唔係 Made in China 嘅喎。Made in 邊度？Made in Japan。嗱呢度寫住日文嘅，係咩？呢個又係嗰啲咬落去留啲朱古力醬出嚟嘅咧。我唔係買過好似呢一種一模一樣。你買過啦？唔係呢種，係嗰種抹茶嘅。哦，即係學佢嘅。嗱個國內製造、外國製造，佢所講國內咧係日本啊。OK。
仲有有咩區別呢兩個？唔知啊。誒，仲有龍抹茶，呢個係咪上次喺香港就係有一次？你買過咩？唔係啊，一次。仲有呢啲隨便執嘅。國慶嗰一次，跟住準備離開香港翻到去深圳過關嗰時。哦，好似係見過。但係好似唔。仲有呢啲。呢個乜嚟啊？唔知啊，你自己慢慢睇啊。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全部都有寫晒咩，不過全部都係英文嚟嘅。啊。係啦。係咪？啊。呢個係咪當期啊？係啦。裏邊咧仲有嗰啲肉啦。個袋俾我啦。好多嘢賣嘅嗱，呢度你㗎啦。呢個袋係我啦。咁咧呢度都總共使咗呢個200蚊，205蚊，咁都幾方便嘅。咁啊，我可以食邊個？我食邊個好啊？你食呢個啦。我食呢個，呢個係我揀嘅，就唔係嗰個姐姐揀嘅。呢個要焗一焗好食啲喎。你攞個空氣炸鍋焗焗佢啊。不過咧，就算唔焗咧，佢都係煙韌㗎。佢唔係嗰啲咧，一咬落去咧碎嗰啲。我琴晚喺深圳食過，哇，貴到嚇死人！但係食起身咧，嗰啲麻薯啊，係一咬落去就散嘅。呢個咧咬落去起碼係煙韌嘅。不過就空氣炸鍋焗焗佢好啲好啦。不過就算唔焗都冇問題。一路咬都係有嗰啲牛油嘅香味。